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小新，請支持小小新，即刻讚好、分享影片俾朋友，按埋訂閱睇晒所有片。今日我哋去行山，由川龍村行去大帽山，係荃灣川龍街坐80號綠色小巴，好快去到總站川龍村。話咁快就已經出發。今次影片主要欣賞沿途風景，作一個記錄。今日天氣好好，風和日麗，而且好曬。要瞓覺啊！喂，唔見咗喎！而家4點唔勁㗎啦。啲人都就嚟咁多啦。可以食魚蛋啊！可以燒嘢食喎，嗰度燒嘢食喎，係咯。喂，佢今次冇晒聲氣嘅點解？佢而家轉咗喺教會收工啊！係咩？哦，4日唔得。喺荃灣啊？你放星期下次約佢平日啦。係咯，下次任定咯。聽日啦，聽日。係咯。聽日應該睇下係咪知邊先咁啊？喂，我哋唔想要行呢邊咯。好，你話事啊。差唔多啦，六點前都有下午茶食啦。
所以要着條長褲咯。短褲搞唔掂我覺得呢個。舉高雙手。有馬騮都冇嘢食啦呢度，人都唔多個呢度，馬騮都話驚，真係冇乜人咁啊！咦，其實可以行咩喎？行去深井都得㗎喎。係啊，係深井嘅食燒鵝咯。去深井行下深井。哦。係咯。都應該喺元荃嗰度嗰度行，唔使半粒鐘就到。我哋應該元荃灣踩單車。係啊，單車徑啊。死啊死啊！落級啊！咩啊？未落過級喎。有時間咪落到底咯。揸電單車上呢啲位就 OK 啦。過咗呢個山頭就到啦。嗰個攞車啊，喺嗰度攞車。總之我泊車啊。好，你而家係我總之泊個車等大家。泊車嘅。媽咪你做運動㗎嘛？你等等。喂，波波原來嗰度。見到山頂雷達波波。原來嗰邊喎，頭先我哋諗住行上嗰度嘅喎。嗰條車站嘅，係啊，冇揾過嚟。咁多嘢諗嘅，即係諗曬啲機食飯啦。佢諗你係落，跟住諗機食飯。
分顏色嘅。嗰啲係啊，最危險係咩啊？紅色。Google 嗰個位喎。喂，呢度落，你問佢兜唔兜埋？兜唔兜？因為呢度落行，因為呢度好嘛。唔係咁呢條路行邊啊？呢條路行翻落去城門邊度？大帽山工業，大帽山公園。哦。一落翻去巴士站。哦。有間屋仔。係咯。有太陽嘅臨尾就。都近咗，我哋講近啲先。哇，幾靚！唔係喎，你個女咪考咗車牌咯。咁個仔後邊先。你叫佢揸車嚟啊！係咯。唔使咯，係咯 ，Google 啫嘛，而家就試下。好方便㗎啦。幾開心啊！同佢上車。哇，幾靚，係嘛？好辛苦啫，係咯。點解？冇乜靚啫，邊度影嘅？哇！又見到啊！見到咩？波波。哇！呢度好靚，呢度景都靚。哇！靚喎。日本嗰陣就翻香港先踩，好。唔係㗎，香港踩都得嘅。嚇？香港踩都得嘅。誒，呢啲無謂啦，就係轉車。關我事啊，沙田，唔使沙田。點解去到咁遠咧？我全部都踩啦。誒，沙田咗咁多次，睇過啊？唔係咁冇大志啊嘛？搭的士，喂，有的士啊，OK，咪咯。仲有少少就完成啦，我哋半個鐘都搞掂啦。喂，最衰只可以載4個啫喎。你哋去啦，你哋去啦，你哋求啦。如果5人的就上咗啦，我哋。我唔介意，梗係唔介意啦。點解要介意啫？唔知，係啦，你6點半睇翻咩大咩牛筋啊？大腿牛啊？大咩牛啊？大耳牛啊？啊？牛大人。最遲6點半咧，牛大人等得㗎。有啊，入去翻，快啲。傷啊，真係傷。等陰定先睇下地圖先。你估大陸咩中山咁吧？大陸真係天都係講嗰句啊！我後生嗰時會白啲咯，白到好似紙咁啊！以前啊，都係喎。而家真係唔得啊！月光冇着咗。證明你冇運動啦。以前黑咗幾塊白啊，而家黑咗唔會白嘅真係。
斜啊嘛。你就行上去，你就行上啊，咪起初咪中岸咯，你上斜嘅時候，起初段咪中岸咯，你冇中岸咯，你我爆喎。咁好咯。依家我哋向住小食亭方向行，搭巴士去荃灣。你行香就行斜都大，但係如果你落斜咪冇嘢咯。係喎，落斜嗰啲會點？今集接近尾聲，記得俾 like 同分享訂閱，以支持少少新。係啦，希望大家鍾意今次行程。係啊，冇錯。最後多謝收睇，小食亭有㗎，下一段片再見。係啊。我係少少新，拜拜。荃灣小巴總站。